以下節目內容只屬主持人及嘉賓個人交噏，絕不代表本台立場。大家好，我係 IC， 第一介紹下大家，因為大家未見過我嘅，因為我多數做啲幕後嘅工作，都係介紹翻另外啲 partner 先啦。係 Mary 姐啦，係啊，呢個主題主題係遲啲會見到噶啦，你有線會見到，做一輯8輯咯，係新聞刺針係啊，冇錯，禮拜一好似會上，下個再下個禮拜一係。不過唔緊要，我想着重一點就係講一講，即係而家凌晨啦，其實我都趕住派輯，點解咧？因為今日完成咗呢個元朗嘅元朗活動，係啦。咁咧就見到網上面嘅評語，即係好壞參半啦。即係尤其是係有人話我哋左膠叫散水，我當堂嚇一跳，然後我得啖笑咯。係啊，左膠係攞嚟形容我哋嘅咩？其實我係左膠，係其實即係如果你見唔到我哋前線咧，你係失敗嘅。因為證明佢唔係喺前線，可能你就係左膠。即係講翻今日光復元朗，點解會搞光復元朗？你講光復元朗，即係其實元朗不嬲都係重災區嚟嘅，即係你見到啲藥房啊，或者係啲水貨客啊，奶粉城都有黐線。唔係，其實即係尤其是元朗條路好窄啦，即係佢當初建區即係起嗰個社區嘅時候，其實冇遇到係咁多呢啲嘅旅客會堵塞啲道路啊，即係警察冇再話我哋堵塞道路，其實你諗下平時1至5、6節日邊個堵塞道路？係啊。不過咧，其實咧，我哋上次搞完屯門之後咧，都講咗希望可以即係由翻當區居民佢哋自發去sorry 我把聲有啲沙嗌到噶嘛。當區居民自發去做翻呢個光復嘅行動，或者區王其實係要日日做，唔係下下有團體入到嚟先做。即係佢其實可以行下街，見到有個蝗蟲咁我去踢佢啲貨咧，等佢驚咗唔敢再嚟香港。咁其實一個人咁做踢得一個，咁其實只要當區居民例如有10萬人咁樣做咧，已經踢走10萬個水貨客，佢就驚咗唔敢再落嚟香港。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次又要再發起呢個光復元朗咧？最主要其實係因為梁福元咁佢話會吹雞，就話會還拖，咁我哋就好興奮啦，因為我哋係左膠，咁啊諗住可以去到嗌散水啊嘛，咁所以咪發起咯，咪申請個不反對通知書咯，係不反對通知書，係不反對通知書。咁我其實我都早幾日先申請嘅，即係我哋都掙扎咗好耐。即係申請定唔申請啦，因為其實今次元朗情況有別啦，即係唔係商場裏邊啦，即係商場我話去購物啦，俗稱打大佬咁但係問題係，即係如果我哋有一對衫又着住制服，跟住又有拎住旗，咁你唔申請不反對通知書，我相信係未開咪已經俾人撻咗㗎啦。係。咁所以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大家要知道個遊戲規則其實係責任。我哋有一個合法嘅召集嘅理由咯，咁我哋都召集咗好多人啦，今日都。同埋熱血公民，咁所以就唔好再問我哋點解會不申請不反對。仲有咧，啲人問我哋點解遊行路線條線咁鳩，同埋點解唔出大馬路？首先第一點就係差佬講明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嘅時候咧，一定唔可以出大馬路㗎啦。咁所以我哋條線咧就索性鳩填，因為都出唔到大馬路，大馬路先係重災區啊嘛。所以我不斷強調叫大家唔好出大馬路，就係呢個原因咯。係，所以唔好再話我哋申請不反對。咁下次邊個話唔好申請不反對通知書，自己走出嚟啦。係啊，俾支旗你，俾埋件衫你，自己走出嚟啦。衝出嚟，係咯，冇問題啊。自己衝出嚟打橫瞓喺條大馬路度。即係要即係你要知道個遊戲規則點玩咯，即係唔係話下下。即係屌人之前用下個腦咯，我覺得都係最主要係。通常屌嗰啲咧，自己屋企撳下鍵盤戰士啊，係鍵盤戰士啦，係之後啲人又話咧，我哋今日去到奶粉城就嗌呢個散水。阿金英哥咧又話我哋嗌散水咯，就話我哋又係左膠，又係話我哋平時屌緊左膠嗰樣嘢，但係我哋自己就去做。其實我想講咧，我哋全部人嗌完散水之後咧，真係走晒。嗱，以下內容係發夢，係啦，以下內容。係全屬純粹 FF 咯，係全屬發夢。咁其實咧，我就夢見我哋冇一個成員走咗，係更加多成員加入咯。係啊，係即係有啲原本冇着衫嘅都冇着衫，着咗套 T-shirt 就有啲人就除咗衫，就唔知做咩。我夢見有啲鐵甲威龍咯。係我夢見咧，啲人除咗衫咧就戴晒頭盔，行咗入去啲示威人士度，
咁有啲旗啊嗰啲咧就有兩個傻鳩，即係一個叫阿 Ray， 一個叫 IC， 就拎翻上車，之後兩個傻鳩又除翻衫，就再行翻出去咯。利申都係發夢。新利藍絲係反佔中藍絲，非廢青，戴翻頭盔先，藍色，大家都藍色。係其實咧，今日真係有去嗰啲都知我哋邊個㗎啦。示威者其實都唔會見唔到我嘅，因為我就真係冇出現過，同埋我又真係好低調，所以都即係我想講咧，話我哋冇出嚟，或者話我哋真係散咗嗰啲咧，我肯定佢冇出嚟嘅。完。唔係你真係散咗嘅，係我真係散咗。我哋夢見咗好多嘢。所以係 FF 咧。好啦，即係唔講呢度啦，呢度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即係講下即係元朗嘅即係主要嘅因素係咩啦？即係譬如好似講自由行啊，或者水貨客呢個問題，即係套用翻共產黨嗰句啦，成日同日本仔講，即係你釣魚台係邊個嘅？即係共產黨都成日叫日本仔出嚟，你承認咗係咪有主權爭議問題先？咁好啦。咁而家自由行係咪有問題先？梁振英都出嚟講話需要調整呢個。我冇話即係冇講話啱定錯，或者冇講話係咪錯就錯撚緊㗎啦。不過咧佢而家都唔肯去正面面對呢一個問題。咁我就想講，你都認為佢係有問題啦，咁你仲唔走去面對佢咁就係。係咯，即係如果佢覺得冇錯嘅，佢加大城市咯，1000多行擴展到北京咯，係咪？係啦，擴展而家都全中國試下1000多行。佢而家就係1000多行做咯。咁你係咪錯先？你錯就要認啊嘛，係咪？認然之後就要改啊嘛。問題係佢想俾中共管晒，佢自己管唔到啲人。然之後又話我哋騎劫咗社區嘅意見。喂，咁如果我哋真係騎劫到啊，我坐埋你個位啦。咁呢個本身係社區嘅問題嚟噶嘛，即係民眾自發走出嚟，只不過係我哋撩起呢件事。即係我覺得香港人忍耐力好高嘅，成日都話，即係我有啲嘢唔燒到埋身，其實佢都未必識驚。係啊，仲有咧，今日好多人都話，其實元朗居民咧唔係真係好介意啲水貨客。我想講咧，你唔介意啫。我身處喺香港，我係香港人，我都介意㗎嘛。我見到自己喺香港有一個咁樣嘅地方，俾一班咁樣嘅人去影響、去破壞佢哋當區居民。可能當區居民全部都係藍絲，覺得我哋廢青，咁我真係廢青嘅。咁同埋但係個元朗嗰條路咧就唔係淨係得你當區居民享用。咁如果我入元朗，我俾啲水貨客碌親隻腳，我又想屌佢，係咪唔撚屌得先？係咯，其實你住喺嗰個地方，但係你都唔關心嗰個地方嘅問題。其實我覺得唔緊要，即係而家溫水煮蛙啦。你遲啲高鐵起好啦，柯士甸道站啦，你睇下柯士甸道站會唔會變做奶粉城？係啊，即係嗰站元芳奶粉城，元芳奶粉城，直情係叫奶粉城，同埋都要幫金木水火土五行咧係咩咧？奶粉啦、M 巾啦、益力多啦。金沙同埋樂家杏仁糖。你當一車喺呢個柯士甸道站出現嘅時候，咁你睇下嗰紮中產，即係嗰紮人會點樣咩反應咯？即係如果繼續即係呢班中產而家可能就話我哋廢青搞事，我相信到真係燒到佢嗰笪咧，佢一定掉得大聲俾我哋咯。因為直接影響佢自身利益啊嘛！呢班人咁自私，當真係燒到埋身嘅時候，咪又係佢會有出嚟。你班撚樣諗後少少啦！你而家影響唔到你啫，你老母生你出嚟，你都會生個仔出嚟啊嘛！所以咁我其實本身我哋嘅話題都話要呢個保護丁權噶嘛，保護丁權同埋呢個僭建係合法噶嘛。不過其實我想平反翻，其實好多元朗居民咧係即係其實屌我哋咧都唔係元朗居民嚟，我想講。嗰班係即係老闆啊，離晒地咧，只有笪地咁，乜都唔理。即係咧，成日話咧，自由行帶動咗好多利益啦，但係嗰啲利益咧，全部都係一小撮人，就係嗰班撚樣梁福元啊，佢哋有地去收租啊，呢啲係真正嘅既得利益者咯。啲基層市民完全冇呢啲嘢。係因為啲利益落唔到佢袋啊嘛，係或者我再重複翻啲數據咧，喺2012年嘅時候咧，自由行嘅數量係比起2011年上升咗16%，而當年嘅 GDP 只不過升咗0.3% 嘅啫，而當年嘅 GDP 咧仲低過創意及文化產業嘅旅遊，即係講緊旅遊業，仲低過文化及創意產業。咁究竟自由行帶俾香港嘅利益真正有幾多咧？3點幾%我記得係 GDP。係啊，3.1%。係好少，我想講。唔係3點幾，4.5%。2011年4.5%，但係創意及文化產業係4.7%，但係創意及文化產業咧係一直都唔受到港府嘅重視咯。即係你見到我哋成員其實好多都做 art 啊、做 design 啊等等，做好多
文化嘢、創意嘢、產業嘢文化創意產業之後咧，但係其實係睇到有個對比之下，佢係着重旅遊業好多咯。其實我都係要左交少少，即係嚟旅行咧係開心事嘅。對以前李兆星講生仔咁係開心事，但係咧你嗰個配額問題，你唔好好去調整咧，就會變咗一個災難出嚟。即係你諗下，台灣幾多人一日即係有閒額，香港有幾人一日閒額？咁同埋就係呢個制度嘅問題，即係一國兩制底下有一樣好諷刺嘅就係你自由行嘅限額唔係香港政府控制。係啊。咁呢個係咩一國兩制嘅？唔係，其實咧佢中意一簽多行，由中國控制佢出境係冇問題嘅，但係香港要控制翻佢嘅入境咯。即係如果嗰個配額去到入到香港嘅旅客數量已經係去到一個失控嘅地步，我覺得入境處係需要有一個控制嘅制度、措施等等。其實即係坦白講啦，只不過係啲利益未影響到個責任咯。你見前排收地咁樣，梁福元第一個走出嚟啦，話都唔收我塊地啊咁樣。即係等於即係嗰個利益唔係你嘅，你就唔走出嚟。咁你可能政府有一日話要收翻丁權啦，唔再有丁權，你睇班鄉村佬會唔會走出嚟？係，佢哋咪做動啦班友。重演石湖墟示威，攞個石油氣罐出嚟點火咯。冇咁天真啦，係咯。係，最主要其實都係因為咁樣，所以我哋其實咁着重搞呢個。我哋講埋點解我哋會搞水貨、搞自由行。其實咧，我哋成立組織之後咧，第一集講過，不過再講多次。我哋成立組織之後咧，我哋不斷喺度諗乜嘢議題可以令到更加多香港人關注翻佢哋自己生存緊嘅地方、生活緊嘅社區。咁我哋覺得第一步係要由民生最嚴重影響到民生嘅議題着手。咁其實最影響民生就係水貨，因為大部分北區其實都真係俾水貨客去佔領咗佢哋每一個店鋪、每一個街道、每一個公共空間，都係俾佢哋攞嚟執貨。然之後一啲小商店都因為咁樣而去加租、而去逼遷。其實睇到係真係好心酸㗎嘛。陳雲講過，其實共產黨放自由行落嚟，其實都係不斷想溝淡香港人佢對於自己本土嘅意識。咁我哋組織嘅目的就係要對抗共產黨，去提升翻香港人嘅本土意識咯。下議題。咁今日元朗咧，其實都有見到好多唔鹹唔淡廣東話嗰啲撚樣就出嚟挑釁啊、衝擊啊。嗱，我就係講一講我自己啦。咁我帶隊嘅，我就一路嗌咪去到呢個秀富街 Toyota 門口咧，就有一個撚樣，我聽住佢講普通話添嘅，佢就批咗個踭咁行過嚟，抽連媽咁樣就一嘢撞咗落我背脊度，我係當堂行前咗2步咯。咁好彩嘅係我今日有備而來，就着咗 Gear 係咩咧？就係一套護甲。陣間介紹 Gear。陣間我會攞套 Gear出嚟介紹真人示範。咁好彩就擋咗，咁我叫做仲生存到喺度，同大家可以廢 up 咯。係，咁你見到班撚樣真正搞事嗰班撚樣咧，就係呢班撚樣，係粗唔鹹唔淡，係咪真係今日有原居民出嚟咧？其實我都抱有一個好懷疑嘅態度，因為嗰班人成日話自己住喺元朗啊，但係我見到佢哋係 stand by 曬某個位，佢哋好似控晒喺度咯，佢哋係預備曬。會唔會真係咁有組織性？加埋高達斌出現咧，其實都唔需要解釋㗎啦。咪同埋坦白講，即係咧一隻手拍唔響嘅，即係我哋冇人挑釁我哋咧，和平咧，我哋申請不反對通知書嘅。我哋就點會走去搞你啊？唔係咯，即係如果我哋唔會，即係冇人搞我哋，我絕對唔會搞你。如果冇人搞我哋咧，今日就真係左膠，我哋會變咗左膠。左膠大遊行咯。其實最主要咧，即係點解我哋仲要行出嚟？同埋點解唔驚黑社會，唔驚圍頭佬？我所以就係想講，即係如果你做一樣嘢做得啱嘅，你就唔好去驚。尤其是你生活喺呢個城市，你要做對嘅事，你要做啱嘅事。係。無論係有乜嘢打壓你哋，即係譬如我哋有咩打壓我哋咧？我哋啲打壓就瘋狂㗎啦，入埋屋啦，跟蹤啦，無啦啦會上門俾人拉。我講講我自己，我俾人上門拉過1次，另外俾人拉過3次，即係我俾人拉過4次。咁咧。我而家每一晚瞓覺之前咧，我都真係會喺度諗，會唔會聽朝又拍門拉我？即係其實我而家都已經好驚，因為咧我今日又做完啲發夢，見到啲好恐怖、好危險嘅嘢，做嗰啲好危險嘅，所以我都好驚。係咯，即係我而家每一晚都要喺度諗，但係點解我仲要繼續行出嚟？我覺得
我哋成立咗個組織之後，都叫做成功帶起咗啲迴響，叫做梁振英都話會上兩會提出呢個逆向調整。我當然唔會話呢個係階段性勝利啦，因為我哋真正嘅目的係要取消1000多行啊嘛。但係去成功逼令到呢個政府處理一個已經囤積咗咁耐嘅問題，我哋覺得係我哋成功咗嘅一個里程碑啦，或者係即係其實都帶出咗好多人即係要自我反省一下，而唔係即係我哋可以幫你做啲乜嘢嘢，而係講真自己可以做到乜嘢嘢咯。咁同埋另外咧，講一講今日情況啊。其實我去到奶粉城宣布解散咧，呢個係預早已經知道 plan 好嘅事嚟㗎啦。咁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如果跟我哋條線行咧，就真係鳩嘅。咁所以去解散接近大馬路，呢個絕對合理啊。咁然之後，其實你會見到啲差佬咧已經係亂鳩咁拉人。我講一講我親眼，唔係我發夢親眼見到嘅嘢啊。唔係，我想補充先，遊行路線上邊。因為其實我都幾緊張條遊行路線，因為我哋申請人。係。其實本身我哋行呢個叫西寧路嘅。係啊。但係點解會走咗落去仇富街咧？即係嗰個政府合署嗰度咧。係因為 corner 嗰度有衝突，你記唔記得啊？係啊。我哋就行咗過去。而且啲警察其實唔知，其實佢哋都唔知我哋條路線係點樣樣。就俾我哋轉埋彎入埋去，係啊。就去咗奶粉城。去奶粉城，然之後先至個警民關係科。嗰陣先問我哋想點行。係啊。係啊。跟住我就話呢條唔係西寧路嚟嘅咩？唔係啦，行咗先啦。行啦，照行啦。之後去到奶粉城，咁我就宣布解散啦。之後宣布解散咧，發夢擺低晒啲嘢，我行翻過嚟啦。咁我發夢親眼見到咧係點樣咧？即係我都幾唔係第一日新鮮事，係每一次見到都會好憤怒。其實啲人見到我發夢見到我都只見到我失咗紅，因為係點咧？我見到一個我諗13、14歲嘅小朋友，佢真係好天真，好年輕。佢就行出馬路，當時係紅燈嘅，咁有架車爭啲車到佢，咁我相信其實佢真係諗住過馬路嘅啫，但係差佬咧就以為佢要塞路，我心諗佢要塞路，佢唔會自己一個塞啦，會唔會咁樣戇鳩傻豬傻鳩啊？咁之後有5個差佬係好似打美式足球飛撲埋去，就攬咗個細路仔跌咗落地下，個細路仔係撞咗落地下度，之後成班人圍埋去啦，佢就拉咗嗰個細路仔。咁其實見到呢一個又係帶到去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警察濫權嘅問題。佢係應該落孖葉走。佢係落咗孖葉走。我心諗，喂，你每日啊幾多大陸人衝燈？係你咁多孖葉鎖晒咁多大陸人啊！你唔諗打美式足球屌你老母？你走去美式足球個細路仔做乜撚嘢啫？係咪？咁所以其實我嗰一下咧，我係着到咧爭啲就唔記得咗自己係本土民主前線發言人，就衝咗上去想掹翻個細路仔爭啲，所以就冇做到咯。發夢冇做到。都係發夢見到嘅。佢豬仔啦，豬仔俾人拉咗啦。係啊，朱俊賢俾人拉。朱俊賢13、14歲。我相信佢係第6、7次俾人拉。我覺得即係你警察對住呢啲即係後生仔或者即係小朋友，我哋叫做唔需要做到咁樣樣咯。即係同埋你幾多個 PTU 招呼一個13、14歲小朋友？我望住係5個 PTU 拉住一個13、14歲。講真，孖葉都唔使落啦。你驚佢走咩？你係咯，你唔係對自己有冇信心啊？今日係全部落孖葉喎，發覺。唔係，我真係唔係即係譬如我同阿威都去過台灣啦，即係都同啲台灣人傾過，即係啲學生衝入立法院，啲警察係扶啲學生上，係驚佢哋跌，係驚佢哋俾玻璃戒親，驚佢跌親人哋啲警去。察係有人性，香港啲警察係一個機器，係冇人性咯。啲人性去撚晒邊咧，就係俾共產黨呢隻狗食撚咗。唔係，即係其實我哋都遇過啲好人嘅警察嘅香港，都有嘅。譬如今日好似嗰個警民關係科個 Madam， 係啊，咁關係不嬲好啦。明白嘅，啲明白。其實我覺得即係你態度好少少，或者即係唔需要下下，即係唔係對立噶嘛。其實始終即係警察角色今日其實係協助我哋表達意見啊嘛，唔係打擊我哋啊嘛。但係佢係淨係瘋狂針對我哋嘅人去拉，所以咧點解我哋要宣佈解散？亦都有一個目的，就係如果我哋唔宣佈解散，我哋全部着藍衫嘅人就會俾警察針對住。因為我想講，警察支 cam 係對準住藍衫嚟影咯。咁如果我哋唔着藍衫嘅話咧，我哋會變晒左膠。咁但係我哋又唔想做左膠，即係我哋原本願意組織個組織係。你知目標啦，整個組織啦，就係可以成班人一齊去嘻嘻哈哈咁發夢去衝㗎嘛，係咪先？你身反佔中，你身反佔中，藍絲廢青。
咁所以咧就唔好問我哋點解會走去解散呢啲戇鳩嘢。我又屌去翻第一個問題，又翻咗去。咁你講下點解呢支旗會出現？嗱，呢支旗咧，其實全名咧就叫做鳳凰龍獅旗。咁你見到支好細支嘅旗啦，咁就斷咗啦。咁其實咧，我就喺地下執到嘅，因為咧，我見到啦有好多人咧就圍住支旗，但係冇踩落去喎。見到支旗好乾淨，係嘛？我知好完整。係咪今日執㗎？今日執嘅。我知邊個？民眾自發性。Marvel 嗰啲人。係，因為咧，我係諗住俾翻佢嘅。下次我見到佢嘅時候，就係美國隊長跌咗。美國隊長跌咗。係，因為佢就係今日拎住一支咁大支嘅旗，就對住警察。係啦，咁我覺得咧有一樣嘢好令我好敬佩就係咧，即係如果你跌咗一支共產黨嘅旗咧，我相信踩咧黑晒，我相信應該冇㗎啦。咁咧呢支灰燼咯，咁我諗下點解會變灰燼？我覺得係即係有感情喺裏邊咯，係啊。咁所以下次我俾翻隊長㗎啦。咁雖然佢係爛咗，但係即係有個象徵意義喺度咯。即係你見到其實精神示威者咧，佢哋係真係有自己嘅諗法，並唔係嗰啲藍絲廢青所講，我哋係收人錢啊，或者甚至乎我阿媽話我係俾人洗腦，即係如果我洗腦可以講得到咁樣多論述咧，咁嗰個洗腦嗰條友真係好撚勁。咪其實即係之前啦，即係都有人舉即係雪山獅子旗嗰啲啦，即係其實姑勿論呢個上面係乜嘢嘢都好，即係我覺得係個精神。你首先你唔好將佢擺到咁高層次先，你首先要將佢當普通一樣嘢。我有自由高舉㗎嘛，即係其實以前我都好反對，點解要搞西藏雪山獅子旗嘅？咁但係即係你件事喺度睇落去啦，其實佢都係想表達啫嘛。即係咪到香港有一日唔可以舉台灣旗咧，你先至走出嚟話要抗議咁咯？即係有啲嘢你趁佢未消失之前，其實你就要好好去保護佢，係咯，就唔係話冇咗啦，然之後先話點樣珍惜啊咁樣樣，其實太遲，即係係咯。之後其實講翻元朗 ，sorry。其實元朗今次元朗啦，個個心態係咩咧？打大佬，即係覺得係最後一次㗎啦。啲傻鳩又冇出現，我直頭話班圍頭佬傻鳩唔撚出嚟，死傻鳩。萬一臨時驚你，萬一臨時啊，準備晒俾你臨又唔撚臨，有刀又食埋棍咁啦。我左交少少講啦，咁啊，我覺得即係劉皇發啦、發叔啦，找數啦，仆街。唔係，咁佢突然之間勒停咧，其實有個原意嘅，因為你見發叔其實鄉議局佢都打算會即係組黨啊啲嘢，其實佢都儲緊選票嘅，即係咪所有嘢都係對立？你諗下，譬如警察要對立同佢對立啦，或者係政府同佢對立啦，你見到發叔其實都想息事寧人，即係唔係啊？其實係鬱文入咗去同梁福元傾，係咩？係嗰日我咪同鬱文食燒豬嘅，出唔出得街嘅你哋？得嘅，乜都出得嘅喎，得嘅。因為我相信唔過1000人睇，就一個1000人啦。嗱，你睇有隻數啊！嗱，我嗰日咧去咗同鬱文切燒豬啦，咁鬱文講到明佢聽日即係切完燒豬第二日咧，咁佢就會去鄉議會嗰啲拜年類似嗰啲啦。咁佢話佢幾年冇入去㗎啦，佢今次咧特登入去，咁最主要都係想講話，其實我哋你幾個團體入去都係最主要表達訴求。唔需要話真係去到叫啲圍頭佬出嚟，咁我相信鬱文咁樣講一講，其實真係有佢嘅叫咩啊？理由有佢嘅影響力咯。咁所以之後梁福元第二日都即刻講第二日都即刻講話會取消咗啲村民用旅遊巴車啲村民出嚟，其實我覺得鬱文當中都付出過好多嘢，即係佢都特登去同班撚樣飲茶喎，你諗下係咪幾撚辛苦嘅事？辛苦嘅，係繼續係。唔係，我覺得發叔係應該敬佩嘅，即係佢敬佩又唔好講啊，咁即係唔好係對立先咯。但係起碼佢即係臨即係到即係遊行前之前嗰日都起碼做翻啲嘢，呢啲叫釋出善意啦。係啊，釋出善意咯，真正嘅。咁我哋由頭到尾都冇諗住主動衝擊。邊個想見紅啊？講真，冇係咯。同埋不過的而且確有時有啲嘢你唔做得激進少少，或者係你唔比起常態即係反過嚟睇，咁你呢個政府係唔會做嘢。即係自由行問題嚟講咁多年啦。12年啊，光復上水都開大片啦，嗰陣唔見佢逆向調整，係咪先？咁點解要去到今年2015年，我哋個禮拜搞，你先真係識驚，係咪？咁你咪睇到一個政府其實佢嘅處事方針，佢嘅手法係幾咁無能，幾咁廢柴，幾咁傻鳩咯，幾咁被動，係被動咯，即係最主要就係因為冇真普選，
其實同埋咁啱新年啦，嗰個反差好大，因為新年啲水貨客走晒，你見到各區咧其實寧靜咗好多，你坐車即刻有位坐，係咪？知咩天堂？係咯，咁即係我都先翻去以前嘅香港咁樣嘅，咁即係冇呢個自由行啊，冇水貨客係香港好似係好多係，爭好遠。咁同埋咧，今日元朗其實真係見到好多，因為周圍都係火頭。自從解散咗之後，我發夢見，一定要發夢記住。咁我發夢完唔係發夢緊嗰陣咧，擺低完啲物資啦。咁首先頭先講咗，就見到有個靚仔俾人拉完之後咧，其實就不斷就啲人出大馬路啦。咁出到大馬路去到 M 記門口，當時其實我哋全部本土民主前線嘅人，又唔係全部，起碼有一半啦，本土民主前線嘅人都喺大馬路嘅發夢見到。咁其實首先咧係有一個警員即係挑釁我哋係便衣嘅，咁佢又攞個電話鏡頭咁樣即係咩意思？即係如果佢個鏡頭個焦距係可以咁近嘅話咧，真係中意影佢個毛孔唔係瞳孔咧，咁我覺得 OK。但係唔係，佢揸住個 iPhone，個最短焦距係60cm 咯，你唔知幾多 cm，咁係錯噶嘛，即係明顯係個挑釁行為啦。挑釁行為咁梗係圍佢噶啦，發夢見，咁圍下就好似有油漆彈嘅出現夢見咗，咁之後就瘋狂啲差佬就衝入嚟拉人啊！咁你又見到 M 記落閘啊！我哋有一個成員爭啲俾人拉咗啊！咁我推咗佢入去 M 記發夢見，咁然之後好啦，喺第二邊即係M 記嘅左手邊，即係我望住 M 記嘅左手邊，咁就有一個咧叫做傳媒聯絡嘅黑色背心嘅差佬咧，衝入嚟開無雙，佢點樣開無雙？衝入嚟咧！無雙亂舞，目的如就真係咁樣衝入嚟，佢打人咯，就想打人。傳媒聯絡打人，唔得咩？出嚟。哦 OK 嘅，繼續。之後我哋都被李生不在場，李生不在場。我發夢睇得好清楚嗰幕，係我發夢咧，之後就圍住個差佬，我就企咗喺差佬前面發夢。咁就中間發生咗好多事，即係都係夢見啲拳光劍影啊，電影出現嘅情節電影出現咩打泰拳咁樣氣爭氣失咧，就唔知發生咩事，見唔到嘅呢啲就有啲嘢歪咗啊！見到佢個樣，我見到佢咧無啦啦好似呢度俾空氣打咗，有啲難受咁樣。係啦，係。咁然之後咧就俾人圍咗之後，就有一班差佬咧，其實都唔知佢。有個差佬喺入邊，就靠一個好心嘅記者走去同個差佬，你哋有個手足喺入邊啊！之後佢哋係咩？之後先嗰個記者真係太好心，之後就成隊又衝咗入嚟救人，之後就噴胡椒噴霧。最搞笑咧係條友咧，即係嗰個傳媒聯絡打完人之後俾人打，唔係俾人打，刀光劍影完之後咧，再俾伙計噴中咗，成塊面都成塊面都係胡椒噴。有樣嘢不得不提，可能唔妥佢好耐嘅。係啊，有樣嘢不得不提嘅，佢哋成日咧，即係將啲便衣咧，佢根本就唔知自己係咪自己人。跟住佢企嘅封鎖線裏邊咧，個普通 PC 咧，叫個便衣出嚟，跟住便衣show pass 都唔 show，同佢講自己有。個警察好信嘅喎，即係你永遠唔知個係咪警察。之前試過好多次，就係睇住嗰啲軍裝咧，就攞警棍打啲便衣。呢個係無數經典嚟嘅。其實我想講咧，啲警方咧成日話咧有幾多個警員受傷咧，我相信200%咯，係 Team Q 咯，250%咯，係 Team Q， 準確啲225%。打 CS 俾自己有爆頭，射中嗰啲撚屌樣咯。係就係咁。講埋個女人啦，你見到爆晒光啦塊面，即係之前其實都試過一大個我哋女成員俾人即係夾住成非禮啦。咁我覺得即係第一即係婦孺啦、女人啦、細路仔啦，即係唔好搞咯。我覺得即係你係咪需要用到咁大武力去制服一個咁嘅女仔啊？係佢成日話咧，啲人襲警咧，究竟一個女人仔係咪真係咁有咁大威力去襲你哋啲？佢哋豆腐做啊嘛。係啱，戴戴頭盔先，咁有機會係個女人真係流鼻血嘅，乾燥咁樣，唔似咯，就唔似咯，張相好似啲牙。唔係啊，其實咧，熱血時報講咗咧，係佢係俾人撳咗落地下。係啊，個情況係咧嚴重到咧個樣好似裂口嘅女，你有冇試過？係裂口女有冇個傳說？有冇聽過？就係傷到咁樣咯。係有冇搞錯啊？你班仆街？呢度咧呢啲位咧都係血嚟嘅咯。
咁其實即係你點可以對一個女性做到咁用呢個暴力嚟制止呢件事？反而係即係要睇下個女仔之前做啲咩先。啱嘅，即係你當佢 IS 咁打咩？係咯，即係我覺得一個女人仔佢過嚟表達訴求，佢可以做到啲乜嘢啊？講真，咁你需唔需要你拘捕佢？你要交人，你咪拉啲我哋呢啲撚樣咯。同埋即係唔好講女人啦，就算你對住個男人，你就算真係打，你都唔好打啲重要部位。即係我哋自己香港人嚟，好似我哋個成員咁樣。我哋嗱講翻，真係要講呢個係嚴厲譴責㗎，即刻譴責你，聽住差佬，死差佬坐直啲，用一個官腔。係喺今日傍晚嘅時候咧，我哋一個8點40分，8點40分喺呢個元朗青山公路元朗段，即係大馬路，俗稱大馬路嘅對出。咁當時咧就有一啲衝突，其實我哋嘅成員已經係準備緊走，係準備離去搭巴士㗎。咁喺呢個時候咧，佢行咗出馬路就諗住，因為多人啊嘛，行過馬路去搭巴士啦。咁個警察就揮動警棍去毆中佢嘅頭部呢一個位，咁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page 本土民主前線咧，就會見到呢一個 post 置咗頂，咁你可以見到粒瘤咧係一隻雞蛋，係我哋會叫佢驗傷，我哋會保留呢個從民事索償追究嘅權利，或者用其他條例，因為你告咯。其實係有一段好清晰嘅影片影住。警方係無理去用呢個警棍去毆打我哋嘅成員，不過呢條片咧，我哋就唔會放出嚟住，我哋考慮下會唔會從民事去控告佢先，係啦，就係咁樣。就是這樣。觀看完係。咁另外咧，今日咧就同埋其實有啲油漆彈嘅出現嘅，發夢見到。係啊，油漆彈要講，係咪即係今日其實咧掟嘢，即係我哋發夢見到人掟嘢咧係支持嘅。但係咧，你掟嘢，有啲人真係記住掟嘢咧要掟盡啲咧。因為咧，我想講咧，我件衫後面咧全部都係油漆，唔係發夢嗰陣，撲你個街件衫。你知夢境睇嘢唔係好記得，記錯咯會。係啊，咁有啲水樽都 OK 嘅，真係準嘅。係啦，我話俾你聽發我發夢見到咧，就係有個女仔咧，即係同路人咁樣啦，就突然間俾個漆彈車中個後腦。就成身都係黃色啦，跟住即係你掉唔緊要啊，即係唔好後到撲街個軟撚到閪咁樣掉過嚟，你一定唔撚準咯。你至少要兩個身油漆彈咧，一係你係入啲石仔啊、圓啊、包圓片嗱，或者我可以咁樣新你藍絲先好唔好？我唔係教你，我叫你唔好咁樣做，係記住千祈唔好咁樣做。其實咧，犯法㗎，千祈唔好咁做啊！繼續嗱，你攞嗰啲雞蛋殼咧，入邊入油漆咧，其實係啱嘅。不過咧，其實鴨寮街有啲圓片可以買咧，就包住塊雞蛋，咁你然之後包啲電線膠布佢咧，咁粒雞蛋就會變到好撚重㗎啦。咁好撚重嘅時候咧，你掉佢咧，咁咪可以掉遠啲咯，係咪先？咁你最主要都係掉唔遠啊嘛，咁你咪包圓片咯。咁你就對住啲千祈唔好對住啲差佬掉，因為對住啲差佬掉咧，掉咗佢塊面咧，咁佢又會揦，咁揦你會見到佢痛苦，你會唔開心咯。可能開心嘅，但係我哋唔知啦。我哋唔開心。同埋水樽都有，今日見到有人掟水樽咧喺 M 記附近咧，中過見到，唔係係掟咗個記者啲相機度。係咩？哦，唔係即係記者啲唔好亂咁掉，你識揀嚟掉。即係講講咁嘅 ATV 個記者中招。係呢個真係未見過啊！做咩事啊 ATV 記者係兜口兜面中咗胡椒。有線記者都中招啊！影住。唔係，不過其實即係 overall 嚟講啦，其實大家個意識形態上係升級咗嘅，即係你由行出嚟啦，起營啦、齋訓啦，到即係拎起盾啊，到拎起即係可能有啲攻擊嘅武器啊，或者真係向呢個政權説不嘅。呢啲人咧，今日夢見到咧，其實前方啲人咧，佢嘅攻擊力其實真係大咗好多。即係嗱，講翻928啦，當日咧啲人都仲係咁樣噶嘛。係啊係。而家啲人咧，而家就冇咩人舉手噶啦。唔係，啲人其實好醒噶啦。有冇鏡頭？冇鏡頭。就呢個都係發夢見到，都係發夢見到咯。發夢見到，其實呢個絕對係一個意識形態上提升。我相信如果呢一個思想咧，慢慢繼續延續落去，可以有多啲人識得終於識得去自發咁樣做嘅時候咧，我相信呢一個政權只會越嚟越驚我哋嘅人民，因為點解？因為以前嘅示威其實係示弱，我哋而家嘅示威係真係要威俾佢睇，我哋人民，我哋香港人
係唔係好 hard 嘅。唔驚你。你唔緊要，即係其實兩種方式，你中意繼續嘅咪71繼續行咯，繼續冇所謂。錯唱歌，係啊唱歌掃下啲數字。你6歲咪繼續點蠟燭咯，你覺得可以改變到件事嘅，繼續點蠟燭咯，點多啲咯。唔緊要，我哋唔阻你，真係唔阻你。係咯，例如如果今年6、4咧少人去咧，你可以考慮下一人拎2個杯咁樣咯，即係攞2杯做乜嘢3個啊，咁咪多啲蠟燭睇落去啲啊嘛。哦，人又少，但係點火多咯。唱歌咁啦，唱多2次開闊天都冇所謂嘅。自由花咯，好遊行示威的自發性，其實頭先都講咗，係咪？都再講講啦。其實咧或者咁講，我哋成立咗個組織咧，其實我哋背負嘅責任啊等等都好大，因為例如你見到搞完屯門嗰次，其實我只不過係話我哋南山嘅會入商場，咁我已經喺下一個禮拜日就俾人拉咗呢個擾亂社會安寧，擾亂社會安寧。咁我相信咧，完咗今日元朗之後，我喺不久嘅將來都會俾人拉，我自己估啦，唔知會唔會啦。可能呢段片係最後一次見到我。你都慣咗。唔好慣咯，我覺得就係唔可以慣，因為其實係呢你諗個真係唔可以下，慣，真係可能我叫做因為意識形態。可能真係我叫做屋企冇咩負擔，唔使我養，咁我人又比較鳩啲，冇乜所謂，先願意行出嚟去承擔呢一啲責任。咁希望大家都知道，其實真係會有一個責任喺度咯，就唔好下下就話屌熱狗去咗邊，屌本民前去咗邊，黃洋達去咗邊，阿 Ray 去咗邊，即係我俾人拉嗰陣，你又去咗邊啊？係咪？撳緊 keyboard 撳緊 keyboard 係啊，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之後落去嘅示威活動，唔係示威或者光復活動，僅限於光復活動先啦。我哋都唔希望係再由我哋本土民主前線去發起㗎啦，因為每一次發起其實個責任等等都會好大。我哋唔係話唔願意去背負呢一個責任，只不過係話值唔值得咧？講真，我而家孭住3條保釋，前幾日踢咗一條保，唔知佢會唔會再拉翻我？我孭住3條保釋嚟緊，可能會再拉我。其實有咁多條保釋咧，已經係神蹟嚟㗎啦。其實正常第3次我已經入咗荔枝角係咯，咁好彩我唔知佢咩事，仲放翻我出嚟。但係其實真係未必會有再下一次我可以保釋到出嚟，我就可能一路還押去到上庭啊，之後就直接判刑啊咁樣。咁可能真係我咁撚戇鳩先會咁樣俾同你哋玩啦。但係我哋都希望其實睇到片嘅人，你哋自己都諗一諗。打後落去嘅遊行，我哋喺佔領運動不斷講沒有大台只有群眾，我哋成立個組織就係要更加宣揚呢一個理念。我哋本土民主前線唔係任何一個發起人，真正發起嘅係每一個香港嘅市民咯。係香港人啊，係香港人咯。我哋只不過係做咗一個孭責任嘅角色，但係呢一個孭責任嘅角色根本係唔應該要去存在，根本上就係每一個香港人，你見到邊一個地方有問題，見到每一件事有問題，你已經要因為公義感而行出去，而唔係喂嗰個人終於肯行出去，我就行過去食花生啦，唔應該要係咁咯。即係例如你見到你嘅社區有蝗蟲等等嘅問題，其實你可以自己一個已經可以去做到一啲驅蝗嘅活動。佢咯，就唔好下下都要去有團體發起光復屯門，下一站發起光復紅磡、光復荃灣。其實呢一啲對我哋嚟講真係覺得有啲無謂㗎啦，開始。咁同埋咧，其實我哋都唔希望再，我哋唔係唔希望，係我哋組織就暫時唔會再有下一次嘅發起光復行動。我哋都因為對於水貨客呢個議題，其實我哋都已經差唔多叫做呢個零月啦，叫做100% 放晒落去水貨客呢個議題。其實對於本土議題上面，其實仲有好多議題需要我哋去關注。咁其實我哋覺得光復啊、驅蝗啊呢啲行動係需要由當區居民或者其他市民去自發嘅。我哋希望下一次例如光復紅磡、光復荃灣等等嘅活動係由網上面嘅網民佢哋自發去號召，而我哋係可以做一個參與者嘅角色。唔好再問本民前去咗邊，我哋一定會有人喺度咯。係。其實即係好似之前沙田咁樣。其實好似沙田咁啫嘛。即係無啦啦就係完咗上個禮拜完咗之後就有人開個活動咁樣。係咁。光復沙田。不斷開。係。
不斷光復咁，個個禮拜不斷有嘢玩，其實我哋就唔反對呢樣嘢嘅，因為我哋都見到其實真係對呢個港共嘅政權係造成一個壓力。咁但係我覺得對於遊行示威或者組織等等嘅概念，大家可以諗深一層。其實我哋組織就真係孭住好多責任喺度，點解我哋申請個反對通知書，大家都可以諗下。咁所以希望民眾自發呢一樣嘢係可以大家再重新思考一下咯。即係最緊要大家知道而家社會有咩問題嘅，同埋要肯企出嚟嘅。即係其實睇翻沙田嗰日，即係真正出嚟見到好多都係自發出嚟嘅居民，沙田區。咁其實我相信你無論身處喺邊個地方，你覺得即係你正視翻個社區嘅問題咧，就係需要。我相信咧，今日有去到元朗嘅示威者啦，或者發夢見到元朗嘅示威者咧，都會見過呢一位仁兄。咁呢一位仁兄其實就係我哋本土民主前線嘅其中一個傻鳩。佢個名叫咩啊？我叫鐵甲威龍。鐵甲威龍第幾集？係鐵甲威龍。咁你見到佢咧，其實就着膠甲嘅，所以佢叫膠甲威龍。膠甲威龍。係啦。咁咧，我哋講一講點解我哋今日會有呢啲人嘅出現咧？其實係有幾個膠甲龜龍。你見到啲改造人失敗嘅咧，凸起嗰啲咧，就係着咗甲嘅。係膠甲龜龍。咁其實我今日都着咗件膠甲嘅。咁點解咧？因為聽到啲圍村佬佢會臨時臨料咁咪唔關呢件事啦。因為講到話佢哋會攞開山刀啊，乜撚柒閪嘢啊，咁我哋其實就唔驚嘅。我哋要以武制暴，所以我哋 Facebook page 咧係講到明以武制暴嘅原因係咩咧？即係如果見到有啲圍村佬，即係佢搞事劈亂咁去打人咧，我哋呢啲鐵甲傻鳩咧就會保護翻，就會衝出去擋咯。係，我哋保護翻我哋嘅示威者。其實呢件膠甲咧，你講一講個歷史。呢件膠甲咧，我想講係由雨傘革命開始到差唔多中段時間咧，已經係出現咗。但係再追溯翻再早啲咧，其實喺雨傘革命頭嗰幾日咧，已經有一個係着咗呼基亞，就係揸住把遮嘅一個鐵甲威龍出現咗喺佔領區。就係嗰個傻鳩，就係嗰個傻鳩。你就係嗰個傻鳩。但嗰個就唔係我嚟嘅，我只不過係模仿佢啦。其實我都可以講下點解我會咁樣着住套甲走咗上去元朗，然之後又冇 cover 冇成咁樣，好似變咗個被針對對象，俾差佬打嘅對象。點解咁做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我想講係一個意識形態嘅抗爭。點解咁講？因為嗱，好簡單，以前佔領區嘅時候已經有頭盔、有眼罩，點解唔可以着埋機牙？因為機牙其實佢嗰個防禦程度係好大嘅。除咗棍打之外咧，其實咧我私人測試過咧係刀同埋斧頭咧都係有一定程度嘅防禦力嘅。冇錯，係啊。咁所以點解今日要着呢件嘢出嚟咧？就因為嗰日話有圍頭佬話出嚟劈人劈友喎，我咪就着套甲喺度等佢劈我咯，係咪先？係。但佢又冇出嚟喎，傻鳩。都係咁咪我變咗傻鳩咯。唔係，其實佢唔傻鳩嘅。今日咧呢件甲咧都真係幫我擋咗嘢。頭先講咗，我自己睇翻前面。係啦，其實咧都再補充翻啦。呢件嘢今日咧其實都有用到嘅。咁咧要知道係發夢，我發夢嘅時候咧咁啊見到個衝突啦。咁其實我都想補充一句咧，可能你見到我有時咧會唔知做咩事，即係可能發夢見到我會無啦啦行嚟行去又唔知做緊咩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有啲人會話屌你老味，你着住套甲又唔走去最前，咩做乜撚柒嘢？一定有啲人存在嘅，一定有。咁但係我想解釋一樣嘢就係話咧，如果我識得信身術啊，又或者龍珠咁樣咧，或者我即時去到現場嘅話咧，千里啊，唔係千里眼啊，係啦，又或者有隨意門嘅話，兜個圈都知嗰邊有衝突嘅話咧，又或者有隨意門嘅話，我都會嘗試用嘅，但係可惜冇咯。係啊，所以我已經係用盡我最大嘅速度咧，就去嘗試突入呢個人群當中去前線，但係都唔係咁成功。咁但係咧都有去做到保護，喺某啲衝突上都有啲保護情況。你唔好以為咁我發夢見到呢個案例咧就係咧，咁啊話説喺元朗咧有個水渠，一條大水渠嘅，咁咧對出個馬路嘅行人路嗰度咧，咁就發生咗衝突啦。發夢見到。咁咧有幾個差佬就撳住咗條友喺地下，咁咧條友咧就好似話行過嘅啫。咁衝突發生咗啦，咁過去睇咩事啦咁樣。咁見到幾個差佬撳住佢，咁我心諗喂，後邊啲人都企喺度望啊，咁幫手啦。咁我企喺最前啦咁樣。跟住後邊有幾個人就話：喂，你咁重甲，你過去救佢啦咁樣。
跟住其實我想講一樣嘢，我救唔係一個問題，問題就係、即係唔好得個講字咯。因為點解咁講啊？頭先我就係衝咗出去，即係我發夢嘅時候啊，我衝咗出去，咁呢個警棍咧就已經係伸咗出嚟，咁就揈啦。咁但係佢又見到我咁樣嘅衫咧，咁嘅裝束咧，佢都咁揈落嚟嘅喎。咁一揈我一擋，咁佢又呆撚咗，咁我又呆撚咗，咁我話你咁打嚟都冇撚用啦。我呢句嘢都未講完啦，隔離條友就已經係搶咗警棍，我發夢咋？隔離條友已經搶咗警棍，所以我想講一樣嘢咧，其實基亞嘅作用係防禦，但係亦都係需要其他人係有咁嘅意識去做先得嘅，即係唔係話屌有個鐵甲威龍咁就做啦，變曬㗎啦，好撚柒勁㗎啦！我想講呢樣嘢唔係咯，真係唔係咯。同埋其實我好欣賞美國隊長嘅，另外講一講點解咁講咧？佢喺佔領區嘅時候咧，已經係好早期咧，已經攞緊盾呢樣嘢。即係盾呢樣嘢其實係我覺得係一個意識形態嘅其中一種嚟嘅，係即係形象化咗個防禦嘅嘢咯。即係等大家都知道需要去揸一樣嘢去保護翻自己，因為當時都仲好傻鳩，覺得舉起雙手咧，啲差佬就真係唔會拗落嚟，點知原來係舉起雙手拗得大力啲噶嘛。咁所以佢好早已經有呢個唔信任差佬，同埋知道要防禦自己嘅意識咯。即係你哋成日話美國隊長鳩鳩地咧，其實佢聰明過你嘅。係，即係你以為見到重裝甲啲差佬抹實你，其實唔會。佢哋就係見到你重裝甲咧，拉你又難拉。你可以講一講11月30號夢見啲咩啊？係啊，我咧有一日咧，好耐之前啊，10月尾度啦，我夢見一樣嘢。11月30啊，10月30號。咁我夢見自己喺龍和道嘅前線咧。咁啊，嗰日係最後一日㗎啦，咁啊係啦，咁啊見到啲差佬咁啊喺龍和道嗰個鐵馬度爬出嚟，咁咧我同咧某幾個 friend 發夢嘅時候咧，咁咧就拎住把遮，諗住準備頂水炮㗎啦，點知咧嗰邊又走晒。不過呢個係題外話，正題啲咩？正題當大家都走緊嘅時候咧，我發現咧我係企咗喺速龍隊嘅後面咯。點解咧？原來佢哋係無視咗我。即係話其實呢套裝甲咧，除咗係就會令你變成社運大毒撚啦，因為咧係毒撚到咧差佬都唔夠理你咯，打你又廢撚事又唔痛，拉你又唔知做乜撚。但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咧都有好多人咁樣無啦啦行過問我，就話喂，你呢套嘢喺邊度買？好型㗎喎。我哋要講購買方式添啊，大佬。其實好簡單，就係扣關㗎啦。呢套嘢咧，只不過係300蚊以內。有啲咩包括咧？可以有頭盔呢一套甲，可以加埋腿部嘅護甲，同埋一個護陰嘅，係啦。咁其實只不過係3嚿水人仔嘅價錢嘅啫，連埋運費。保護呢條命啦，3嚿水。保護呢條命就只需要3嚿水啊。係，其實好似咧，你見我今日咧，我着咗套甲，着咗件衫咧。影張相睇嚟咧，其實我純粹大隻咗，唔會覺得話好核突咁樣。當然你可以話我改造失敗啦，但係人造人，你係養衰咗少少，但係就保護咗自己咯。同埋呢個真係驚你，係大家自己諗咯。完。今日就完啦，拜拜啦。今日咧就希望元朗被捕嘅義士都可以快啲放翻出嚟，因為而家係凌晨2:02，佢哋都未放翻出嚟，咁我哋都有33位。係，我哋亦都有另外一 team 人咧，即係我哋本土民主前線都繼續喺警署聲援緊嘅，咁所以都希望佢哋冇事啦，同埋今日受傷嘅示威者都可以早日康復咯，同埋其實今日好多謝大家，多謝，完，拜。